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今日我哋又嚟到萬錦市嘅 Angus Glen 社區嚟睇一間非常之靚嘅屋，就係我身後呢間單邊嘅雙車房鎮屋。裡面非常之靚，非常之高級，由知名開發商 Kaimor 精心打造。我哋入去一齊睇下啦。OK， 入嚟玄關啦，嗱，睇到呢度啦，業主都花心思做咗啲裝飾牆啊，幾靚嘅。跟住咧，我左手邊咧係呢個門，車房入門，影下車房啦，好企理，好大，係可以停兩部車啦。咁 driveway 都可以停多兩部車喎。OK， 跟住同我過嚟，會首先喺我右手邊呢邊咧係一個好大嘅 laundry 啦，幾闊落，佢仲做咗幾多櫃啦，可以收納好多衫啦，特大嘅洗衣盤啦。跟住呢度就當然係放衫嘅衣櫃啦。嗱，而家嚟到呢個係客廳位啦，幾闊落啊，幾光猛，做咗幾多 spotlight 啦 ，smooth ceiling 啦，仲有呢邊咧都好多突面大窗喎。呢度咧開出去咧就係佢嘅後院啦，後院都幾市正㗎，方方正正，跟住咧都fence 一部分完成啦，將來嘅業主可以再完成其餘嘅地方啦。咁呢個位咧就招待客人咧都幾舒服㗎。跟住咧呢度咧就可以落去 basement 啦。basement 咧未 finish， 但係咧個空間好大，個樓高度幾高，將來好大潛力可以 finish 額外嘅空間啦。好，咁我哋上去主層睇下。嚟到主層啦，我哋首先介紹下主層嘅洗手間啦，就係呢個兩件套嘅 powder room 啦。standard 幾靚，幾方便嘅，其實係主層。跟住我哋嚟到佢哋嘅family 廳啦，非常之開揚啊，好靚好大。首先你會睇到咧佢個 ceiling 咧pot light 啦，幾靚。跟住咧佢呢度咧做咗好靚嘅 fireplace 啦，幾精緻。跟住呢一邊咧可以去到露台喎。影下個露台啦，好大嘅露台啊！呢個位咧，其實咧係好大嘅，10尺樓高咯，非常之開揚啦。呢度咧係 customize 嘅櫃啦。跟住我哋從呢度過渡可以到廚房。before 廚房之前咧，呢度咧佢有額外嘅pantry 啦，同埋個 counter space 啦，都係 quartz 㗎。咁呢度咧有一個走入式嘅 pantry 啦，可以放好多食物嘅。而家嚟到廚房啦，係成間屋嘅焦點啦。廚房呢度係非常之現代嘅升級啦。首先我要講下咧，佢呢邊嘅appliance 啦，呢個係好出名嘅 Wolf 嘅燒 gas 嘅爐頭啦，仲有抽油煙機。跟住咧，佢有built-in 嘅呢個 Wolf 嘅呢個 microwave 啦。跟住呢邊當然有佢嘅洗碗機啦。咁我左手邊呢度咧又係好出名嘅10 CL 嘅特高嘅冰箱啦，即係好高級㗎。咁你留意到咧，佢所有嘅嗰啲 pantry 咧係 upgrade 嘅，係用做工係好靚嘅。咁一直做到頂嘅，唔留空位啊，到 ceiling。跟住我前面呢度咧係我好鍾意嘅特大嘅中央島啦，同樣都做咗好靚嘅 counter top 啦。佢嘅前面咧都好多位喎，係一個吧台位嘅位置啦。好啦，跟住我哋嚟到呢度飯廳位啦。
呢度都個位都好大啊！你睇我哋呢度咧有一個好 formal 嘅大台都冇問題啦。咁飯廳位呢度咧仲可以出去一個露台，露台仔都幾好。跟住咧就係可以睇到後園啦。再過嚟呢度咧有額外嘅空間，可以擺個梳化或者額外嘅生活空間。跟住我都要再介紹下咧佢個 ceiling 非常之高，10尺 ceiling 你可以睇到咧做晒 smooth ceiling， 做咗好多 pop light， 非常之光咯。before我哋上去樓上睇睡房之前咧，我都要介紹下啦佢嘅樓梯啦。個樓梯咧original 同 builder 做嘅係非常之實淨嘅，係實木嘅 oakwood 樓梯啦，做晒 iron picket 啦。同埋佢所有 floor 咧都係啲高級嘅 hardwood floor 啊。OK， 我哋上去樓上睇下睡房。好啦，上到去樓上睡房區啦。首先我哋先介紹下佢嘅主人房啦。雙開門好氣派，咁入嚟主人房啦。呢度咧係非常之開揚啦，個 ceiling 都特別高喎，有12-13尺都，我估都有10幾尺噶啦。咁呢度都係拱形嘅 ceiling啦，特別之開闊咯。呢一度咧係佢自己又有一個露台可以出去㗎，影下露台啦。有時出嚟透下氣都幾好噶。跟住我哋介紹下佢嘅主人廁所啦，就喺呢度啦。首先睇下佢有一個雙盤設計嘅洗手盆啦。呢邊咧佢有一個 shower stand 啦，都做咗好多 upgrade 嘅透視嘅，仲有特大嘅浴缸。OK， 我哋返嚟主人房呢度啦。呢個 size 其實好大啊！你睇到呢個床咧，其實係 king size 嘅床啊，仲有好多位喎。跟住我哋睇下佢嘅衣帽間啦。第一個睇下有2個衣帽間喎，一個男士用啦，細少少嘅男士用啦，都係酒有色嘅。跟住女士用嘅2間其實差唔多，但係我覺得呢間稍微大少少。OK， 跟住我哋出嚟啦。我左手邊呢度咧就係額外嘅linen closet 啦。跟住會先經過公用洗手間啦，呢度啦 ，standard 4-piece 嘅公用洗手間。OK， 跟住第2間睡房啦，都係一樣係好闊落啊。呢個床係 queen size 嘅床，都有好多位啦。咁窗都幾高幾光猛。跟住係呢度就係衣帽間啦，都係一樣幾好 size。跟住去到第3個睡房啦，一樣 size 都幾四正嚇，幾大 queen size 嘅床，仲有好多位，2個大窗嚇。呢邊咧係雙門衣櫃，放到仲多衫啊。OK， 每間房嘅 ceiling 都係做咗 smooth ceiling 嘅，upgrade 咗，同埋都有9尺樓頂咯。OK， 我哋落去做個 summary 啦。OK， 我哋做個快速嘅 summary 啦。首先講下呢間屋嘅 location。呢間屋咧位於萬錦市嘅 Angus Glen 社區，係位於 Kennedy 同16街嘅一個比較新嘅社區。呢間屋咧係由知名開發商 Kaimo 精心打造嘅高級陣屋啦。成間屋咧係有好高級嘅 upgrade 啦。主層有10尺空間，樓上有9尺嘅樓頂啦。咁所有嘅 ceiling 咧都做咗smooth ceiling 啊，大量嘅 pop light 啦。佢嘅所有嘅地板咧都做咗 upgrade 嘅，係高級嘅實木地板啦。樓梯都係 oakwood 嘅實木嘅，做咗 iron picket 啦。佢嘅窗啊、門啊都 upgrade 咗，係加高嘅
嘅 size， 特大嘅 size 啦。佢嘅廚房你都睇到我身後嘅廚房係做咗大量升級啊！最緊要佢有嘅好高級嘅不鏽鋼嘅爐頭啊、雪櫃啊，係 Wolf 同 Sub-Zero 嘅高級名牌啦。佢嘅浴室咧，尤其是主人房嘅浴室咧，做咗唔少嘅 upgrade 啦。跟住我講下呢間屋嘅 size， 呢間屋咧總共 size 咧喺樓上有2700幾尺嘅空間。咁足夠一個大家庭嚟使用啦。主人呢度咧有好充足嘅生活空間咯，同埋好多嘅 upgrade 啦。跟住咧佢有雙車房啦，車房裏面有停2部車，門口再停多2部車。跟住我講下佢校網啦，佢校網係非常之好。高中啦，行路就可以去到杜魯多高中啦。遠啲有天主教高中 St. Augustine， 都係安省非常之一流嘅高中啦。不過咧，公立去 Buttonville Public School 啦，天主教咧去 All Saints。最後我講下佢價錢啦。呢間屋啱啱 list 咗，價錢係159萬9，佢有個 offer day 係5月15號。咁朋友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可以隨時 contact 我啦，打我電話，加我微信或者同我 WhatsApp 啦。如果朋友對呢間屋有任何意見㗎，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下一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